咁啊，話說咧，我朋友咧買咗咁大支咧，就抽嗰、個閃卡嘅時候咧，抽到呢個苗僑偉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咧我就買咗一包嚟試下我嘅手氣啊！而家就測下睇下係邊個角色啦。唔知點解我覺得我唔會抽到項少龍咯。嗱，佢雖然呢個封面寫住項少龍啊嚇，佢有呢度寫住趙盤嘅。Oh my god！真係抽中咗啊！真係抽中咗啊！我抽中咗古天樂啊，項少龍啊，一抽就抽中啦！今日買第一包就抽中啦！咦？掂喎，係咪好羨慕咧？